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唔係我係 Michael 啊，今日就要玩呢個嘅Skyward 啦。好啦，已經有人入鬼咗去啦，又喺嗰場，最乞人憎。你聽晚落到嚟食飯嘛？你媽都茶飯，咩聽晚茶飯嘛？你茶飯下，如果你落嚟食飯下，哥哥煮埋你飯啊！咁可能有少少嘈啊，出邊有少少噪音啊。哇！重啊！哎呀，黐線！啊！你條冇理啊！嚇！差啲跳咗落街，重啊！黐線！吊死你啊！哇！咁中意咁啊係咯，彈開啦！你死開啦！可以咁樣講。哎呀，有灌尖。好啊，咁陣間再返嚟先。咁轉個鏡頭先。停。好啦，咁入返嚟啦。入緊。阻住晒。唔合作嘅呢啲。唔啱規矩啊！係咯，呢啲先似樣啫嘛。唉，唔觀戰啊！觀戰無聊到死，睇咩啫？睇鹹片啊！好啦，我哋要即刻去中間噶啦，或者打人落街。哇！咩事？好唔錯。哎呀，唔使拎啊呢啲，超多。喂，咩回事？冇嘢嘅，又冇嘢嘅，就係咁啦。你睇下我啲裝，呢啲叫勁啊撞咗件衫，唉，叻到咁啊！知咩啊？知嚟緊啦！裝先啊！哇！笑你我以為你嚟咗添。哎呀！我要搭上去係咁噶。哇！咩事？呢啲先似樣啫嘛，咁勁。咁起碼都拎咗佢，唔好俾人拎。哇！我試下，跟住就直接送埋我落街。哇！喂，5支箭唔錯，懟人哋落街。我呢啲裝好難死啊！你睇下幾廢，同鑽石裝鬥真係唔得啊！以免跌落去，所以咁樣。哇！唔錯唔錯唔錯，俾我啲似樣嘅裝啊！裝先啊！呢下仲唔射你？射好一次。神準。我一箭就射到啦。咁啊 ，Vincent 又話我咩回事？哎呀，
妖妖妖妖！哇！懟人啦！依家去指南針指住嗰邊。哇！得返你呢條友仔啊！驚你個屁咩？搭過嚟仲唔大鑊？咁鍾意掘樹木啊吓？係咪？好彩佢呢一鑊見唔到我咋，我嚟到你都死啦！搭財士王都啊！傻！哇！嗱，贏咗啊！吓？我呢個場飛機場，等人哋落街先啦，第一時間。哇！黐線，跌埋落去添，啱啱先。好夠啊，拎到5嚿夠啊！因為又唔係扣極好多啊，所以我哋依家要用呢個嘅北斗神拳打爆人哋，真係唔好啊！拎下啲似樣嘅武器先，就夠抽啊！哇！唔夠抽，咩事啊你吓？你咩事啊你？你會話你咁樣贏得我咩吓？哇！咩事？未食藥啊吓？係咯，有咩啫？好好打啊吓？唔驚你喎，VIP 都唔驚 ，VIP 財士王道。哇！黐線啦！呢嘢好黐線啦！哇！黐線，係死喎，係唔夠佢搏㗎，我唔應該咁樣嘅，錯啦咁樣，笑到咁嘅樣，好搞笑。哎呀，嗱，咁我哋已經炸你一嘢，再炸你第二嘢，幾好，咪咯，阻住晒。哎呀，又係雪地，會唔會贏呢？快啲開始啦！係冇事。如果揀咗嗰個 Tier Point 嘅 kit，即刻閃過去。喂，唔錯。哇！咩事擰咗去後邊？做咩？哦，俾埋條褲我。夠世界啦！夠世界我哋依家。44嚿夠啦，暫時先啦。好啊。冇俾人打落街啊！人嚟咗！哇！嚇死我啊你！垃圾！你罷工！
俾我箭先得㗎。嘿，咁先係㗎嘛？Full Diamond啦。誒，唔係喎。咁你起碼你都俾我打落街先啦。我打你一鑊啦，依家打你第二鑊啦。好啦，跌咗落街啦你。幾勁！哇！打你落街！喂，飛佢落嚟呢度都得。咩鬼事？唔可以啊！你夠膽？哇！財士王道啊！擊退你啊！嗰邊，其實我哋呢啲裝呢，夠做啊已經。前面，前面。去咗邊啊？前面，好啊。嚇！我嗰度。好簡單啫！哇，仲諗住搭波過啊？吓？真係幾夠膽考啊你！過嚟過嚟過嚟！過嚟過嚟！過嚟過嚟！黐線！你夠膽啊！你試下。黐筋㗎！黐筋啊！哇！死啊！落街啦！歡迎你落街啊！係啊！我喺呢個場唔錯，我中意。起碼都有個場我中意先啦。落去啊！俾啲勁裝我啊！喂，冇嘢嘅，喂都冇嘢嘅，骨樹啊！哇！贏快啲啊！好啦，係吧？衝啊！唔知咩事，個島冇嘢咯。有時係咁啊。人哋嚟嘅話，我就北斗神拳打人落街。喂喂，咁你咪真係叫我整把木劍？北斗神拳啦，係。哦，咁殺埋呢個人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咁樣講嘅。咁我就死鬼咗啦。好，
咁今集就到呢度先啦。鍾意呢段片俾個 like， 唔鍾意就 dislike， 最緊要係訂閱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阻住鏡頭做咩吓？